好啦，同學仔，聽日係聖誕聯歡會啊，所以聽日咧係唔使早啲嚟，同埋係唔使返學嘅，就咁返嚟學校咧慶祝就得噶啦。同埋聽日咧都會有新同學噶啦，有兩位新同學。阿妹，聽日嘅新同學係咪好噶？我唔知啊哥，可能係好噶。好啦。鐘聲響咗啦，即係放學時間啦。好啦，聽日見。記住咧，對嗰兩個新同學咧好好啊，佢哋好好噶。好啦。阿哥啊，你覺得聽日會唔會？你覺得係咪好開心啊？聽日聖誕聯歡會喎。梗係啦。早唞啦。早唞啦，哥。阿妹，早起身啦。好啦，我哋一齊食早餐先啦。好啦，大家，今日係聖誕聯歡會，所以咧嗰兩個同學咧，我哋一齊歡迎熊哥哥同埋熊妹妹。哇！可以而家跟我唱聖誕歌，跟我一齊嚟。跟住我哋歡迎 Miss Jessica。大家好啊，我係 Miss Jessica。咁今日咧，我哋會介紹呢個學校嘅頻道。呢個學校嘅頻道係六及了。跟住咧，我哋咧就收到90個訂閱者喎，哇！同埋係300條片。我哋係來自香港，同埋你睇，哇！好多裝置喎，係咪好靚啊？大家好啦，最後咧，我哋依家係食聚餐。好啦，一人一個，所以你自己揀啦。最特別就係呢個蛋糕啊！好啦，你哋自己揀啦。哇！哇，好食啊！